其實如果賣喺外邊，我哋仲會有多啲嘢買嘅。佢價錢唔算話勁平，但係幾有生活氣息。我改4房30萬，125平方。4000蚊一方，冇批㗎。哦，咁呢個平啲，呢個就3。接落嚟，我試下個牛肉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咁靚啦。有啲酸菜嘅，但係就應該唔係好酸嚇。早晨啊，又嚟到我哋今次旅程嘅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而家已經過咗9點，琴晚瞓得好好。我哋上嚟食早餐。其實我係想落去路邊咧食嗰啲腸粉嘅，不過原來呢度都有，又可以搽下啲牛油啦，仲有用安佳添，唔錯喎。呢我仲有點心啦，係啊，蒸包。哦，有啲係。睇下嗰度有。哦，仲有鳳爪、排骨，係啊，排骨啦，嗱攞啦。哦，咁咪得咯。之外仲有腸粉啦，裏邊整緊嘅，就整緊腸粉咯。咁啊，老婆叫嗰啲蛋腸粉咧，就係我今次嚟雲浮最期待啲自助早餐裏邊嘅腸粉，應該都唔會做得太好，但係即係唔係叫應該唔做得太好，而係即係唔算最好嘅，試下咩味，但係都幾磅嘅喎，就係咁啦。呢種啊應該唔係嗰啲，即係嗰種雪藏。佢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有一個地方唔同。我哋平時嗰啲其實落油係幾孤寒嘅，不過咧即係考慮咗一樣嘢就係話健康啲啦，唔好食咁多油啦。我哋喺市區食到啲腸粉咧，其實好少油嘅。以前食嘅腸粉係好多油，佢呢個都幾好，同埋啲豉油係鹹口嘅，唔甜嘅。同埋拉腸粉我絕對唔係大師傅嚟嘅，即係隨便揾個工作人員搞一搞咁就算嘅。你話攞嚟同深圳800蚊一晚得2張床嗰啲比，咁啊不能夠咁樣嘅嚇，肯定係各方面單調啲，唔差嚇。以當地嚟講應該算唔差嘅。講下琴晚房間咧。因為係旅行嘅原因咧，其實係瞓得好嘅。其實咧應該咁講啊，如果旅行嘅話咧，瞓得唔好嘅酒店咧就好差噶啦，係咪？你覺得有冇咩唔好？除咗棟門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嗰個廁所度。哦，係啊，個廁所嗰度門咧係會自己開嘅。咁如果即係一家人梗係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睇到睇唔到唔刻意去睇。但係咧，如果係外人咧，都幾麻煩嘅，因為佢會自己開嘅，佢係趟門嗰種。冷氣夠啦。我有一個好唔滿意嘅地方，就係個 WiFi 慢到係嗱，通常我哋 upload 嘢咧最快見過10M 啦，10MB 一秒啦，有時手機都可以做嘅。佢呢度咧係500K 知咩意思？即係以前用電話線上網最勁嗰種嘅年代咯，就完全唔係光纖。湯粉麵咧又有蒸嗰啲點心啦，腸仔小朋友食得好開心啊！粥啦，粥啊唔食啊依家，以前成日會食嘅，因為怕啲身體負荷不了啊，太熱其實主要係。咁啊，仲有啲炒粉啊、炒飯啊咁咯。我咧就要咗個炒粉同炒飯，同埋一件麵包。琴日我哋飲茶係幾多樓啊？拉開張面咧。呢度咧係30樓。30樓呢？你喺後邊睇啊，呢度好曬。咁每一個地方咧，我都想知道佢當地樓價。咁咧，我哋琴日實在揾唔到，同埋加埋有落雨啊、疲勞啊各種。咁啊，同樣都係喺手機睇啊，懶啊。我哋會睇翻雲城區，就唔睇羅定市啦。下邊個雲城區吳越廣場，我知道呢個係幾靚嘅，5700蚊一平方米。咁如果100平方米，以佢呢度寫得最細嘅，你要57萬咯，都唔平嘅喎。新興苑呢啲好遠嘅，係咪？羅定都要5500。佢嘅樓價唔平啊！樓價唔平喎。呢啲咁5500蚊新樓盤啊嚇，5500蚊唔平喎。而且呢啲咧，佢分咗幾種嘅，在售就買得嘅即係
又有嗰啲房產證，但係佢哋起樓就好克制，就唔會話起到一片一片咧。有個地方喺廣西，唔係我哋去嗰度啊，叫做防城港就係嘅。每個地方都有嘅呢個。當地人口唔知10倍咁滯多咗啊！呢度就唔會嘅。一個惠州，惠州都係。每個省都有一個呢啲地方。咧就係呢啲二手啦。咁佢係嗰啲唔係老破小啊，好殘好舊嗰種嘅，即係嗰啲屋苑型嘅，都要4000幾蚊一平方喎，差唔多5000喎。攞碟河粉都偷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120平方米，碧桂園山寓啊，5000幾蚊一平方米喎，咁都唔平喎，佢哋啲樓價。係啊嗱，真唔平喎。我哋去嗰個咩都係4000啫嘛，州。嗱，好似呢個咁市政府對面62萬喎要使到，全部50幾喎，哇真唔平喎。安居樓呢啲咧就可能又唔算老破小，但係就唔算係好靚好新屋苑嗰啲啦，3600蚊估嘅咋，我真係估嘅啫，即係比較破舊嗰啲屋可能2000都要3000嘅，咁梧州好啲啊，橫掂都係破舊，都唔同嘅。不過廣西廣西係梧州、柳州好，柳州好，真係好。呢度當然亦都會有高鐵啦。咁佢叫雲浮東站。好食咩蛋糕？咁咧，喺呢度揸車過去，哇都要25分鐘啊！呢度係高鐵站，17公里啊，咁啊遠嘅喎，真係。我而家咧就喺社交媒體簡單睇下，即係冇辦法保證全部都係喺當地，即係除咗公務員，因為公務員咧要外派㗎，佢好少會本地人，嗰啲唔計得。呢度亦都冇煙廠水廠嗰啲啦，係一啲比較大型嘅企業有㗎，譬如話咩鹽業嘅集團啦，電力局嘅維護啊嗰啲咧，你估下幾錢工資？佢講嘅咋嚇，我唔知係咪啊，3000幾。你睇表面。咁啊係，可能呢個講得唔準啦。獎金同福利。咁啊係啊，當然啦，亦都會有啲官方嘅統計嘅。雲浮市非私營平均工資呢個係講一年啊，係嘛？應該講一年啦，冇理由一個月10萬嘅，一年10萬。咁喺私營企業平均工資5841蚊9毫。咁咪同我啱先講嘅差唔多咯。呢啲統計一定係寫大啲嘅，係咪先？差唔多啦。你公營即係公務員啊嗰啲冇得講嘅，係嘛？嗰啲要講獎金噶嘛，3-4千咯。嗱，而家咧我哋瞓醒一覺，唞咗一陣，10點幾差唔多11點去市場行下，咁啊離開呢度嘅啦，都幾少人呢個城市。係。而家係星期六朝頭早。星期六朝頭早啊！你睇下啱先嗰度叫步行街㗎啦，我哋住嗰個。即係你睇下。過馬路呢度都亂過，不過唔使去嗰度咁驚。即係好似啲鎮咯，就係你如果唔走，哇！啲人啲後生仔啊，各種過馬路好多人㗎嘛。跟住去酒樓啊、茶樓啊，啱先嗰度尋晚食飯嗰度唔計啦，因為嗰度都係啲遊客食外省菜。即係要本地人睇下多唔多喺嗰度食飯嘅，你睇下梧州、柳州幾識嘆啲人。即係等人你翻到廣州啲茶樓一鬼樣。即將綠燈。我呢個碧桂園嘅樓啊，係真係碧桂園。係嘛？嗰啲咩可能都5000幾蚊，你啱先睇嗰啲咯，新樓都有人住啊。佢係好啊，好喺都冇話點樣拆啊咩嘢。完全唔理，當冇事發生過。反正真係去到咁多個城市，依個城市真係差。真係，而且佢唔係話嗰啲廣
州最落，唔係廣東最落後，真好似係係。增城嗰啲咁二線，唔係喎，佢係市中心嚟㗎啦，市㗎啦。係啊，佢唔係話高腰咁。係啊，你唔係高腰鎮咁樣，佢唔係鎮嚟啊，佢係市嚟㗎，一個城市。縣城鎮嗰啲咁冇得講啦，係嘛？你感覺就係似一個鎮，唔似城市。到達羅桂橋市場。羅桂橋市場。喺你右邊。嚟到市場，咁啊，除咗飲食以外咧，反映當地人生活最多嘅就係市場啦，賣餸。好啊。番茄。哦，番茄賣幾錢一斤啊？4蚊一斤。有絲瓜。2斤我夠。嚇？2斤喎。2斤啊？哇！真係刺激啊！我哋嚟到呢度見到呢種情景就係城管來了。好彩我哋啱啱俾到錢，係啦，佢唔收已經算好好彩咁喎，好似係嘛？即係佢淨係叫你走，大佬當地人自己村擺唔得嘅咩？誒唔知啊。先頭都係幾繁華嘅一條市場咧，依家咧就冇晒啦啊！仲有幾檔喺呢度匿埋嘅啫，咁樣嘅咧嚇又會咁佢哋又落咗車啦，趕住啲人走就好彩咧，就係冇收嘢咯嚇，都仲係俾你繼續喺度賣嘅。我哋喺廣州都講過啊，如果講嚴格嘅話，其實廣州嚴格嘅理由仲多啦。如果按正行嘅話，梗係唔得啦，一個都唔得。對上邊唔俾錢租嗰啲攤販係真係唔公平噶嘛，咁但係咧咁樣先聚得到客嘅喎。我哋都係因為睇見呢張相先至過嚟嘅啫。咁啊行下行下買下買下，咁咪聚客先好噶嘛。咁嗱要趕走晒嘅話，咁啊啲人唔嚟買酒街呢啲，咁啊室內嗰啲都冇人買咯。簡單啲嚟講就係互利互惠嘅啫。雞屎果啊！番石榴通常我哋咧就會叫雞屎果，呢啲唔係胭脂紅嘅。不過會平啲，2蚊半。而同我嘅要求之下咧，卒之咧又買啲火龍果1蚊半。個半。買啲硬啲嘅、圓啲嘅、青啲嘅係嘛？盡量唔好揀嗰啲咁殘，係太細隻唔得。呢啲係紅肉火龍果嚟嘅。通常白肉嗰啲咧就會好大粒，呢啲就唔會嘅。附近有咩食咧？因為始終都係西江㗎。我哋今日咧就西江美食之旅啊嚇，食咗個早餐，食咗個腸粉。咁啊呢度前邊有洋菜包，係西江洋三寶喎。有蜂蜜，琴日都爭啲想買。仲有羅定呢邊咧，橙係好靚嘅。嗱，佢會寫本地橙咁可以試下，不過而家呢個時候未係最好嘅時候咯。個店咧都仲有菜賣，買芫茜、加蜜瓜3蚊半，哇！啲白蘿蔔2蚊一斤啊！羅定嘅魚腐係好好食嘅，呢個唔係魚腐，呢個豆卜嚟嘅啫。咁點解我成日講羅定咧？其實羅定咧同雲浮係同一個地方嚟嘅，有唔同嘅區啊，即係等於好似廣州嘅廣州市越秀區、白雲區咁上下意思嘅啫。咁呢度咧就係市中心，4蚊3買咗一大袋嘅火龍果。嗱咁樣先至有人氣啊嘛，係咪？呢度幾好啊，咁樣就不過只可惜啱先城管嚟趕走晒啦。其實如果唔係喺外邊，我哋仲會有多啲嘢買嘅。佢價錢唔算話勁平，但係幾有生活氣息咯。價錢真係唔係好平啊，有啲賣到2蚊半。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出去啦，咁啊都幾方便嘅，呢邊停車亂咁停就得㗎啦，唔好停正喺馬路中間。哦，應該走咗啦。走咗就重新賣過，我想睇下呢個啫。呢個係洋茄子、煎釀三寶類似。叔叔又開始擺翻喺個檔啊！我哋啱先仲買緊個絲瓜嚇。其實好老實講啊，有咩用咧？一係你好似西華路咁，係啊，即係西華路係點咧？或者龍津路佢唔係日日喺度坐住，但係佢喺度，佢就唔會走嚇，阻到人哋咁梗唔得，阻住消防啊咩啊咁梗唔得啦。一係咧你就好似真係好似西華路咁，揾個人捉龍津路專門坐咗喺度。嗰日我就係檢查㗎啦，你哋全部唔好嚟，我嗰日就坐喺度瞓覺嘅啫，冇問題嘅，係咪？全部唔敢擺㗎，係嘛？佢嗰個值班一睇見咪 call 車過嚟咯，全部同我執晒佢咁得。
但係唔係嘅咧，就飲人白。喂，大佬呢啲小商販又唔係資本家，你要俾人揾錢先得噶嘛。有啲嘢唔好講。嗱，阿姨賣下餸，雖然佢唔算好平，都係賺多少少。平時幫補下咁嘅啫嘛。你估真係買嚟第日準備上市咩？係嘛？當地特產春沙人，呢個好似係煲水飲嘅。入到嚟呢度附近又熱鬧翻啲喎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、其實琴日中午已經發現到嘅，就係一唔落雨又熱啦，而家超級熱。都係有雞啦，山地雞添啊，唔係走地雞嘅。你呢邊係賣緊牛肉嘅。如果以當地人口嘅數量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市場算熱鬧㗎啦。因為琴日喺步行街啊，或者喺街邊夜晚行過咧，都係好安靜嘅。反而咧嚟到咁耐，最熱鬧就係呢度咯。青菜，幾多齊嘅咋？阿姨仲攞個稱嚟稱嘅喎。唔呢剩咩攞過嚟？嗱，佢攞齊咗。嗱，佢攞齊就攞齊。哦，攞晒啦，冇啦，有嘅。溫輯買咗一個冬瓜，好得意嘅冬瓜咧，俾嚟聽下。嗱，小地方咧就有呢啲好啊，我揾到啲冬瓜，呢啲係本地嘅啦。有燜雞。係啊，本地嘅水果有咩好咧？就係好少嗰啲防腐劑咯。咁啊，正常嘅農藥一啲啲啦，睇情況啦嚇，唔敢講全部都冇。不過咧，有時候如果佢哋自己食翻嘅咧，會落少啲農藥咯。哇！啲鵝鴨檔、豆腐花呢度嘅飲食就感覺上其實同我哋大灣區都係差唔多，區別唔大，係有少少嘢有唔同咯，但不多。雞蛋啊、雜貨鋪啊呢啲嘢一應俱全，同埋咧見到好多人生 BB 嘅咧，一生兩個，又見到有大肚婆啦，好似珍稀動物咁嘅。呢度都幾熱鬧喎，入到嚟可能先頭俾人一趕入晒嚟呢度啊。對面有10蚊4斤，咁啊同我哋先頭買嗰啲差唔多，呢係大隻啲嘅。佢哋好中意將嗰啲燒豬咁樣吊住嚟賣，呢度就有，先頭亦都見到有不少。如果今朝咧，如果唔係有自助早餐咧，我諗嚟到呢度食個早餐應該都幾好嘅。好多嗰啲餐廳啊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啦。啊，今朝咧其實瞓晏咗，所以又冇出嚟，又怕熱啊，這樣那樣啊咁啦。通常咧，如果係我自己一個人出去拍攝嘅咧，就我自己嘅時間就易啲嘅。咁但係如果3個人咧，洗手間得一個，就係去廁所都要耐啲咧。咁啊，所以通常如果我哋3個人出嚟嘅話咧，就會出門晏啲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已經退咗嗰個酒店㗎啦，等陣應該係會去高腰嗰邊咯。有個女陪住咧就好啦，我咩都唔使拎嘅，就顧住拍就得㗎啦。個老婆同個女拎住，等陣咧仲可以俾埋個女拎添，咁啊好啦。終於嚟到市場室內部分啦，呢度上邊寫住博林市場。富林市場啊，博覽嗰度應該係博士個博啊嘛，同我查到嗰個名又唔同喎，不過唔重要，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。熱鬧嘅喎，同埋呢度咧就相對冇咁熱啦。咁除咗賣菜啊、肉啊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嘢賣嘅，擂茶粥、炒河粉、濕河粉。咁點解會市場有呢啲咧？因為好多人一早開檔啊，老細啊，咁啊所以咧佢哋要賣埋早餐噶嘛。可以買肉喎，呢度裏邊有肉賣嘅。朝頭早可以買肉啊，咁咧價錢應該都唔會太貴吧，但係咧睇唔見有明碼實價。通常室內市場呢啲都係要32嘅啫，32，係嘛？即係老細開價30蚊，有少少貴，行下先。
常大城市咧，佢即係供貨量大啊，銷售量大咧，咁啊價錢會平啲。相對比廣州咁呢度，梗係唔算大城市咧，佢賣得冇咁多啦，咁啊自然價格咧肯定係冇咁平嘅。哇，好晒！同埋啱先咧，老婆透露咗一個消息，一個未經證實嘅消息喺社交媒體睇翻嚟嘅。點解近期菜價貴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嚇，就係咧，因為通常夏天都會貴㗎，因為夏天雨水多啊嘛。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好多攞咗去出口啊，一出口啦咪搞到佢貴晒啦嚇，咁都得喎。又睇下樓價先，睇下同我今朝睇嗰啲真係5000蚊。真係5000係嘛？碧桂園啊，我啱先我哋咪經過咯，方66萬，6000蚊一方。 6000蚊，哇貴喎，差唔多成7000蚊一方。貴喎，貴喎，咁貴喎，真係㗎。梗係，即係對比咩人真係。去翻去同德圍啊，double 多啲㗎咋，係嘛？太貴啦！同德圍喎。呢啲可能就舊樓啊，步梯4樓。啊，步梯嗰啲就應該係最平，即係嗰啲所謂我哋叫老破小嗰啲咯。都圍到3000幾蚊方。啊，最平咯，可以咁理解啦，係嘛？3、4000啊，都要4000。4000啊，點會3000啊？4000啊。係啊，3到蚊啦，講一講咪即係4000咯。呢個咩可改4房30萬，125平方。4000蚊一方，步梯就。哦，咁呢個平啲，呢個就3000啦。但係8樓喎。喂，樓礦嘅，尋日經過嗰啲。係啊，哇，23萬。睇下步梯睇嘅啫，睇嘅係。冇所謂嘅，睇睇我入嚟飲杯茶又得。樓礦係就係高速落嚟嗰度高速落嚟嗰度係咪？呢度對面都屬於樓礦。哦，呢度對面都係屬於樓礦。嗰條對面條公路都係樓礦。哦，我以為而家事情咧搞清楚啦，問過啊地產中介姐姐啊，老闆娘啊，唔係姐姐。佢話首先係樓礦小區嚟，其實係右邊呢啲，就唔係我哋琴日高速公路落嚟咧，好多貨車飛嚟飛去嗰度，不是。咁咧就圍到3000蚊，但係咧通常啊，佢只能講通常嘅咋嚇。好多時候咧係會房產證同實際用咧，係房產證係會少過實際用嘅，因為佢有陽台唔入房產證。咁第三呢啲咧就冇物管費，雖然冇電梯啊嚇，但係冇物管費係零物管費，即係可能俾個垃圾費咁啦嚇。我唔知要唔要啦。第三停車好方便咧，好似我而家企喺呢度咧停車咧，你就喜歡點停就點停，一個摩托車位。咁即是話咧，咪就面前呢啲咯，3000蚊啦。3000零咯。係啊，3000零啦，咁3000零就好過啱講到成7000蚊嗰啲咁樣樣。啊，不過咧呢啲咧就係住㗎啦，就唔係炒嘅，點炒？邊個炒？嗱，譬如好似鏡頭正前方呢啲咧，就可能要去到7000啊。呢啲咁靚嘅，一睇就知有物管費啦，個月仲要俾錢㗎噃。鏡頭正前方呢啲咧就唔使嘅，就係不過要行樓梯咯。咁可以咁理解啊！我講呢種舊樓啊，幾乎係我哋喺廣東省內咧，即係唔計個村裏邊最深入嗰啲反而買唔到啊。係我哋見過廣東省內呢一種樓咧，樓梯樓咧最平咁滯㗎啦。偶爾喺三水西南見過下。除此之外都冇，因為咁嘅面積數成100平方米，30幾就入得到手啦，不多。曾經喺北江大堤見過，即係西南啊見過下咁啊，但係嗰啲係好舊同埋好舊嘅，買下啲水產咁咯。梧州唔差，嗱你睇，講廣西同廣東。係一聽到廣西咁就覺得，好似比下去了，但係其實都唔差嘅喎。依家咧我哋就行到11點15分，咁大概仲有1個鐘頭車程咧，我哋就去到我哋想食嘢嘅地方，係喺高腰嘅，食牛肉火鍋定食河鮮啊？牛肉火鍋，個女就話食牛肉火鍋，阿媽咧就話想食河鮮。河鮮咧風景靚啲，但係而家就唔係食河鮮最好嘅時候，咁啊就係咁啊，睇下佢哋兩個傾成點啊嚇。究竟係會去邊咧？到時開估大家係知道咧。我哋又決定啊去邊度食嘢啦。牛肉咯，牛肉粥嗰啲。睇下河鮮呢度咧就風景好啲，但係咧我就淨係要一個要求就係有冷氣。但係真係風景好好喎，係嘛？好啊。應該有冷氣嘅。冷氣。坐喺江邊吹下寒風咁啊就。都得，呢啲唔會太熱嘅啫。
應該可以嘅。就風景靚，食咩都係咁嘅啫。係。至於牛肉咧，暫時我覺得啊，淨係睇呢張相，我係想去。係啊，你起碼嗰度坐舒服啊嘛。河鮮啦，呢度。呢啲有可能係宵夜檔。係啊，睇下埋係咪宵夜檔。陣間你去到夜晚宵夜檔咁啊死啦！上次我哋諗住去食嗰個鱔咧，去高腰食鱔啊，鬼知去到原來人哋淨係做宵夜喎。哦，而家就咁啦，河鮮去食嚇，嗰度起碼環境好啲。牛肉呢度咧，食味道可能係幾好。但係牛肉啊，高腰牛肉好食，就順路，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差唔多啊。差唔多。河鮮就兜遠咗少少，就要行翻廣佛肇。冇所謂，我中意行廣佛肇，我唔中意行廣坤。廣坤講緊高速公路，平翻啊幾廿蚊。唉，好出發。而家我哋去邊度啊？去河鮮，去食河鮮。河鮮，總之食西江。去西江邊食河鮮。揸車45分鐘，行國道一小段仔，高速就到啦。我哋擔心咧冇燈。講下呢度啊，而家啲樓幾靚，但係就真係人少啲啦。人少啊個鎮。你話仲叫？你仲投共享單車？麥當勞我都係見到間，就喺市中心嗰度。我見唔到。有麥當勞啦，4字頭啊嗱，呢度送小車位。送小車位。恒大好似有個恒字。恒宇城，好多人送外賣咪電動自行車咯，一唔係摩托車啦。係啊，你一係摩托車，一係電動車，一係汽車咁咯。即係你係共享單車嗰啲啊，真係要啲城市比較大啊，或者咩先至有嘅。翻廣州啊！哦，翻廣州。呢度係雲浮嚟㗎，你睇下。水泥廠最多。係，好多水泥。哇！一嚟就有啦。一路都係啊，由依度過到去啊，尋日經過，成路都係水泥廠，仲有嗰啲挖礦嘅。水泥廠得多咁，佢自然多貨車，遊客就唔會自駕啦，中意。係啊，啲遊客唔中意呢啲乜泥頭車咁大架車喺你身邊經過，挖嗰啲石材、嗰啲花崗岩。嗱，你睇咁樣，你遊客點樣揸車嚟咧？全部就係做整嗰啲花崗岩啊！哎呦，挖掘機啊最好賣嘅呢度。係啊，租。就山咯，山多啲。係真係同廣州環市東路真係差得遠。呢度都有領客嘅喎，你睇。可以入去洗車。係咪？呢度都有啊。你要搞下啲汽車啊嗰啲先得㗎。呢度都仲有啲賣汽車。4S 店嗰啲。賣車，二手車唔夠南海嚟。梗係啦。呢條路算規劃得好啊。算規劃得好啊。可能住嘅冇人住。全部都石材啦，對面。係，全部都一嚿嚿石。一嚿嚿嗰啲。呢個係當地大醫院。雲浮市人民醫院啊。應該係啦。低調到咁樣嘅。叫得人民醫院嘅應該係最大。怪唔得嗰時啊，疫情都冇乜。都唔夠棉籤用一次啊！懷疑真係唔夠嗰啲驗核酸嗰啲試紙嘅啫，試劑啊！懷疑咁樣咁細一間啫。因為通常醫院呢樣嘢咧喺國內啊，全部都係好似大機構咁嘅，好大上嘅喺度啊。雲浮啊，真係好低調。賣石材啦。係最冇存在感嘅城市啊！真係講得冇錯。我哋就係專登嚟睇下嘅啫，係，即係你起碼睇下人哋。你話廣州佢最差嘅，咁你又睇下人哋係點樣樣嘛個城市，唔係我哋講最差㗎。社交媒體講。社交媒體係數據啊，政府都係咁認為啊。你排名咁啊 GDP 挖山啊，靠賣呢啲資源咯。人哋深圳啊，賣個遊戲。係啊。幾多啦？你深圳賣個遊戲或者整啲咩嘢，唉咁啊。金融策。
又係賣石。一係水泥廠，一係石頭廠。佢唔係瓷磚喎，係原材料啊賣原材料啊，真係冇咩發達。瓷磚係創意產業。係啊，瓷磚你㗎，畫到幾靚都得。中間商嚟賺㗎嘛，你賣原材料喎，全部都係賣石。不過石已經係當地最大嘅產業㗎啦，即係你唔好諗住有，即係再其他咩科技金融嗰啲都係大城市先搞。嗱呢邊好啲啊，呢度有應該係一個新區，兩邊都係賣石頭，同埋即係嗰啲石啊、地磚嗰種啊，其中又係我佢都係地磚，各種各樣，全部都係。花崗岩啊、雲石啊、水磨石啊，跟住就呢度有一個專門賣石起咗一個小區喺度。兆雲大橋。哦，肇慶同肇慶到橫浮，應該係雲浮嘅連接啊！哇！嗰條橋啊，幾宏偉。哇，宏偉啊！係啊，勁！經過好闊嘅西江，好闊。俾條過橋費。哇！呢條吊索橋夠大條啊！實肇慶市啊，德慶啦。又翻嚟德慶。又翻嚟德慶啊！行個八字咁樣落橋。乜個大運啊！乜大運？喺啲山裏邊嘅。冇辦法，跟住啲山。好大粵城啊！呢個地方係咪？我未聽過，你聽過？以前國企城啊，粵城龍母廟，4蚊雞。行咗一條橋4蚊雞，抵行啦嗰條橋。如果唔係，你可能啊兜到好遠先至過橋。山呢啲嘢，油費你都未蝕埋。我哋係嚟到餐廳啦，而家係12點半啫喎，還好喎。呢度係食河鮮嘅，咁啊同埋咧就唔會太熱。最初咧我係好怕好熱㗎，還好唔會。呢度咧就叫做綠布鎮，綠布啊。咁咧就係屬於高腰嘅，高腰咧就係屬於肇慶嘅。咁啊呢度咧去肇慶嗱就係咁樣啦。嗱，譬如話我要去呢個市場啦，我哋以前成日去市場啊，揸車43分鐘，還可以㗎。去到係肇慶成日去，所以又冇去，所以變咗去雲浮嘅啫，嗰度都幾難行嘅條路。咁喺呢度咧揸車翻到去我哋屋企啊，計埋塞車，講緊計埋塞車2個鐘就到㗎啦。咁啊其實都還可以啊，冇乜邊度唔塞車㗎啦。廣州入城啊，邊頭開車入嚟嘅時候揾咧，仲擔心會唔會冇嘢食㗎咁。嗱，好明顯係唔會嘅，幾多車入嚟。不過咧大多數都係肇慶當地嘅車咯。就唔係話外地啊，佢有一部廣州車牌嘅，佢要倒翻架車出去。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呢度叫西江河鮮樓。咁啊，好多嘢食嘅，哇，凍晒。最貴係河蝦咯，128一斤，我哋係唔會叫嘅。而且尤其而家呢啲時節唔靚嘅，雜魚湯呢啲湯都係唔會叫嘅，因為太熱啦。
因為我哋先頭見到隔離台咧個兜湯咧好巨大嘅，小炒類、涼瓜牛肉酸炸炒，呢啲好啊，送飯好啊。不過要揸車，唔知老婆會唔會點，因為今日係老婆發版嘅。呢個蒸呢個黃沙蜆似乎都唔錯。葱菜牛肉又碌鵝啦，睇見隔離台都有叫58蚊一例，不過應該係一例唔係半隻嘅。栗子啫雞108蚊一隻，哇！好多嘢食喎，清湯石山羊肉火鍋。到而家咧1點鐘啊，差唔多啦，都和喎餐廳，同埋佢哋咧仲有2樓嘅。仲有一件事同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冇冷氣會好熱，我一個怕熱到非常嘅人嚟嘅，至少依家仲可以接受到，唔好飲湯就得㗎啦。筍殼魚湯喎，好有益㗎喎，筍殼魚一定要配豆腐喎，又有啲芫茜，清熱啦，好啊！翻到嚟大灣區呢度都算大灣區嘅，其實我飲翻啲大灣區嘅湯。不過咧就要擺一擺先。入落單，原來咧有好多菜都係冇嘅，包括咧老婆想食嘅蒸雞啦，隻雞仲喺下邊走嚟走去。阿老細話要40分鐘，咁啊諗下都係唔等啦，係應該係好食嘅，因為隻雞咧仲喺下邊走嚟走去，跟住走甩咗添。殼魚要煎過先攞去煲湯，同埋咧豆腐筍殼魚湯咧就一定要小心啲骨，嗱好似呢度咁。哇，好幼啊條骨！咁你仲有嗰種飲法咧，就係點咧？就係先飲咗啲湯，再慢慢食啲豆腐，咁又得嘅。我咧就怕熱，所以咧先食幾嚿豆腐先。因為細個阿嫲教落啊，即係嗰啲清熱咧最好咧就係芫茜豆腐湯，要煎過先得㗎，如果筍殼魚會好散好爛。啲豆腐好實淨，唔係嗰啲散收收嗰種。邊個？今次去咁多個地方，應該係柳州覺得最好玩啦，一定係個女覺得柳州最好玩，我都覺嘅。去之前就梗係唔知啦。如果要坐高鐵嘅話咧，應該就淨係去柳州。而家馬後炮咁講啦，梧州就第2，咁雲浮就算啦。雲浮就冇乜必要啦，冇必要。食啫都冇嘅。係啊，可能我哋揾唔到啦。唔係啊，冇乜啊，直情。喺我哋嗰個市場，今朝去嗰個市場嗰個隔離咧有間松記，睇上去好似幾好。但係就唔知點啊，最尾啲魚煎過好香，靠山就食山，靠水就食水，河邊梗係食海鮮啦。除咗螺絲粉，最開心係食邊一餐咧？旋轉餐廳都算旋轉餐廳幾有特色嗰啲點心，夜市幾好玩，係。牛肉嗰餐幾好食，牛肉邊餐？牛肉煲啊，牛排煲啊。哦，佢又覺得牛排煲嗰度，牛排煲嗰餐咧係好地道啊！因為咧喺片我真係唔敢講，俾人打鬼我。隔離台嗰班人咧喺度飲酒飲到癲咗咁。用唔好聽嘅説話嚟講咧，就係嗰個僆仔係呃酒飲。咩意思咧？佢喺度打啤，輸咗去飲酒，跟住話：你做咩唔飲？你做咩唔飲？跟住佢自己飲。我一睇，最淡嗰啲國產酒，我就係佢飲咩洋酒咪有低你。不過唔好講咁多啊，當時就因為人哋人多。係啊，都唔係嘅。零度先飲嘅啫。即係咩嘢？啲普通人嘅多數都係。阿伯咪整支白酒。係阿伯就飲支米酒咯，白酒咯。後生仔咩？後生啊飲啤酒咯。不過飲啤酒飲到佢咁激動都唔好講。你知唔知牛點解高腰啲牛肉咁靚啊？佢呢度好多回紋㗎。我有一個同學
係喺廣州啊，梗係回民嚟嘅。佢咧即係喺廣東嘅老家就係高要噶啦。1000幾百年之前咁，梗係喺大東北啊嗰啲咁啦。但係咧，佢遷徙過嚟，仲保留到佢哋嘅風俗習慣咧，其實就係嚟到高要啊，所以啲牛肉好食嘅。不過我哋咧上次肇慶咪見到咧，一樣都係會有嗰啲清真寺㗎，係啊，湯好飲啊，好舒服嘅飲啦，好耐未飲過，要飲多碗，真係唔係好熱。最初拍飲湯會好熱。外邊咧，因為佢係江邊啊，雖然係暴曬，但係咧吹埋啲風都唔係嗰種令到你想出汗嘅感覺。客人咧就帶咗隻狗狗嚟玩啊，咁咧個客人咧就拉佢去同嗰兩隻大狗做朋友喎。哇！嚇到隻細狗，你睇下，咦走啦！嗰兩隻大嘅就喺度維護自己嘅場地咯，幾惡。好，接落嚟我試下個牛肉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咁靚啦。有啲酸菜嘅，但係就應該唔係好酸嚇。洋葱咁啊，夾多件牛肉，同埋少少青椒、芹菜，就係咁啦。好食啊！過係咪講得咁好啊？嗱，同埋咧酸菜配牛肉係有個好處喎。先唔好講呢啲酸菜有幾點樣啫，因為佢係醃製過咁咪配埋啲牛肉咧。令到佢啲肉更嫩滑，冇錯，爽過啲牛肉。係牛展嚟。哦，咁嘅喎啲牛肉，爽嘅喎，好爽啊件牛肉。因為佢係食牛肉先。最初我哋係諗住去食牛肉嘅，但係嚟到河川餐廳食牛肉。唔係，佢嗰個蝦咧就唔係時節，同埋好貴，100幾蚊斤。宴客就話啫。第二係啊，河蝦其實一般。第二唔係時候，咁啊仲有個蜆都係大熱天時啲蜆唔好，又唔係時候冇必要啦。而家買嚟啲雞好啊啱。好食啊個牛肉，試埋個酸菜。不過我冇炸。係唔係好酸啊啲酸菜？佢打嗰個芡好好啊，佢唔係嗰啲。好似水煮牛肉啊，即係湯粉上邊嗰啲咁樣嘅，介紹翻呢啲廣東菜唔錯啊！琴日嗰啲湖南菜，嗰啲湖南菜搞唔掂，偶爾一試佢就算啦。我講呢個唔係講湖南菜，湖南菜咧就我食得比較多，我平時偶爾都會食下，同埋以前同啲即係洗衣店嗰陣舊同事食過咯。嗰個雷椒皮蛋佢哋都唔敢叫，嗰個你哋一定食唔到。佢嗰啲菜咧，嗰啲食材唔靚啊。我話俾你知，外省就要用，你要靠呢條味料，辣椒啊、辣椒油。呢啲味咧，唔使喺辣椒裏邊揾肉啦，係嘛？即係牛肉蝦都切到手。仲食過邊餐咧？其實第一餐咧唔算話當地特色美食，但係咧都即係梧州嗰餐啊，燒鴨就唔算啦，但係。嗰個鴨腳粉唔係鴨腳田螺煲都好震撼嘅，又唔貴，而且嗰度坐得幾舒服嘅。咁多間坐得舒服，除咗旋轉餐廳嗰間算坐得最舒服。梧州第一餐，冷氣又夠，服務又好，茶位又唔貴，收得又唔算好離譜。就喺梧州第一餐嗰度啊，食嗰個鴨燒鴨。去翻雲浮啊嗰啲啱係。琴日點解喺嗰度食咧？因為啱，臨上周圍兜，跟住咧睇見佢個天又想落雨，咁嘅好因素嘅。好，最後試埋呢個嗱，絲瓜咧係好細嘅，師傅就切得夠去咗啲皮嘅。有啲馬夫啊，去得好少皮嘅。第二，我怕個魷魚會唔會醃得好犀利，通常係避忌呢兩樣嘢啫。但係暫時睇上去咧，佢芡汁打得好好，因為師傅嗰啲芡汁打得好好，佢唔係嗰啲話佢好稀嗰種芡汁嚟。係啊，一灘水咁浸住都唔得嘅。試下呢個先，魷魚可以先有，佢唔係乾魷嚟嘅。咁啊，肯定有少少醃過嘅味道，少量，
接嚟試下呢個，起晒花咁幾靚。不過係好夠鑊氣，夠日餐，最終埋單130蚊。我哋簡單輕輕行一下，咁啊揸車翻廣州嘅啫。呢度好似幾熱鬧咧，畫到咁靚嘅喎，嗰幅牆就係佢哋餐廳呢度嘅，亦都有個祠堂，不過可惜關住門。陳氏宗祠入唔到嘅，人哋祠堂。咁條路咧整到咁靚，呢啲係咪嗰啲綠道啊？仲有人民公社添。我諗以前呢度咧都幾熱鬧啦，我估嘅咋，因為咧佢近江邊啊，咁啊可能運輸業比較發達吧。綠布鎮大連村啊，人民公社即係大家一齊做嘢的地方啦，大概就係咁上下意思。裂啦，危樓啦，變到好耐歷史啊！甚至喺人民公社之前，可能都仲係有一段歷史嘅。樹底傾下偈，跟住就飲下茶，咁啊又一日㗎啦。呢度行翻出去，仲有好多餐廳嘅，包括呢個位置咧都有餐廳嘅。仲有啲村民喺度種地啊，種菜啊，呢度。愉快嘅4日3夜旅程咧，嚟到呢棵大榕樹底就結束啦。其實仲會有好多類似嘅行程嘅，不過咧就可能少啲會同個女，少啲同個女，係第一次開到咁遠，都還可以。係啊，你要規劃好，冇一腳油去到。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因為點解以前唔夠膽咧，就係即係未開到咁遠啦。第二咧，電車亦都唔夠膽嘅，咁啊呢個油電混合係可以嘅。呢啲都係次要。重點咧就係嗰條高速公路咧，如果喺大灣區嗰啲車咧開到好癲，好瘋狂，因為佢車流量比較大嘅。廣西就稍為好啲啊，譬如話我長期行2車道，包括今朝都係啦，行嗰條角度加埋10部車咁樣，行咗半個鐘頭得10部車。睇部練車你諗下。係啊，嗰啲人考試喺練車牌練駕照嗰啲都喺嗰度嘅。遠離咗大灣區咧，就相對冇咁瘋狂嗰啲人開車，好急。好急啊！大灣區裏邊嗰啲人咁啊，但係外邊咧就會輕鬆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大灣區咧就肯定係更容易揾到啲好嘢食㗎啦，即係更容易。呢度有啲農家。係呢度有啲農家菜，但係要慢慢揾。如果咧有揸車咧，揾農家菜有揾農家菜好食。雞肯定好食。但係如果冇揸車咧，你諗住嚟呢度咧，我都冇方案俾得到你。又開車好玩，坐高鐵又坐高鐵好玩啦。坐高鐵一步到柳州。係一步到柳州咁就柳州睇過啊！坐高鐵嘅話咧，我哋嗱都睇見啦，喺個餐廳度見到我哋嘅廣州嚟嘅鄉里啊嚇，幾個老人家。帶一個孫仔嚟咁樣嚟玩，幾開心。係啊，即係可以帶啲孫仔。係啊，如果揸車就不必啦嚇。你好遠嘅揸車。而且揸車坐唔到咁多人，係咪？好辛苦嘅話啫。好辛苦啊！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咁啊，路上有咩嘢睇到咧？唔知啊，出發。走地雞啊！你睇，唉，88蚊一隻。其實抵食，梗係抵食啊！佢話加10蚊啊，要98啦。佢話升價㗎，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佢話升咗好耐啊，唔係呃我哋，係真係應該係升咗個餐牌冇寫嘅啫。但係要等，佢話明話要等，因為要現湯。啊，現湯嘅雞，哇！其實啊，真係抵食啊！我啊真係好想食啊，下次啦，唉，返廣州食唔到呢啲啊！真係食唔到呢種雞啊！佢呢啲雞咧係有雞味啊！咩叫雞味？可能有啲人都未知咩叫雞味。雞有雞味，牛肉有牛肉味，真係你可能未食過嘅，可能真係唔知嘅。就係咁啦。因為平時我哋食嘅都係雞場養嘅飼料嘅。2個鐘頭車程，翻到嚟廣州就係面前咁樣樣啦。魚紅色嘅呢條路要行42分鐘，4公里，你睇下。4公里要行42分鐘。42分鐘，先頭咧我哋行咗1小時咯喎。你睇前邊，你睇全部都係車。